2023年最新嘅稅務政策裏邊咧有好消息啦，咁總括嚟講，大家係慳咗錢嘅可以。嗱，如果未買樓嘅朋友咧，呢一 part 咧你哋就真係要注意啦。2023年度嘅時候咧會有個新嘅政策，全名咧就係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 嘅。喺呢未來5至15年，大家想開始儲錢買樓嘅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嚟嘅。Hello， 我係 Edmond， 我係 Kinson， 我哋 Knowwhather Wealth 嘅專業團隊為加拿大人提供投資、財富同埋保險嘅管理計劃，滿足你每一個財富目標，建立你優質嘅加拿大生活。我哋相信我哋呢個 channel 裏邊嘅資訊咧，一定會幫到你，所以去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片。TFSA 全名係 Tax-Free Saving Account， 咁中文咧就係叫免稅儲蓄戶口。咁咧其實呢個戶口咧喺2009年咧政府係提供咗俾大家，每年咧你係可以有一個限額咧係擺一嚿錢落去邊，每年增值唔需要俾稅嘅喎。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每年增值唔需要俾稅啦，你裏邊嘅回報咧就係可以咁樣複式咁去滾動啦，即係襟棚咁樣去增大佢啦。咁所以咧，比起咧傳統，如果一般投資戶口要俾稅嘅時候咧，你嘅增長係可以快咗好多嘅。咁邊一個人係可以 qualify 有呢個戶口咧？如果你係18歲或者以上，亦都係加拿大嘅稅務居民咧，你就已經可以 qualify 係有呢個額度擺錢入去噶啦。咁自從2019年嘅時候咧，每年咧加拿大人咧都可以擺6000蚊喺佢哋嘅 TFSA 裏邊啦。嗱，咁而今年最新2023年咧就加咗500蚊，即係咧每人都可以擺6500蚊入去佢哋嘅 TFSA 度咯。嗱，呢個戶口咧，頭先阿 Kinson 講過就係2009年嘅時候開始嘅。咁如果2009年嘅時候你已經係18歲的話咧，你一生人裏邊咧其實可以擺到 total 88000蚊喺個 TFSA 裏邊嘅。嗱，咁 TFSA 咧，其實存錢攞錢都係相當之方便啦，唔需要報稅啦。但係有一樣嘢我哋都要注意到嘅就係，當我哋喺譬如話今年攞咗錢出嚟喺個 TFSA 度攞錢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未必可以即刻擺翻落去嘅。如果譬如話我哋擺滿咗88000嘅時候，我哋攞咗8000蚊出嚟咧，咁嗰8000蚊咧係會加翻落去我出年可以擺落去嘅錢度嘅。譬如話，如果出年都係有6500蚊嘅時候可以擺落去嘅話咧，即係話我出年咧就可以擺14500蚊落去啦。咁將個8000蚊就加埋落去出年嘅限額度咯。咁如果我擺多咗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一個 penalty 喺個 TFSA 度噶啦。RRSP 咁佢咧個全名就叫做 Registered Retirement Saving Plan， 中文咧就叫註冊退休計劃。咁其實係啲咩嚟咧？就係話 RSP 咧，其實佢最主要做到2個效果。第一個就係扣稅嘅效果，第二個就係一個延稅嘅效果。乜嘢叫扣稅咧？即係話，如果今日你擺嗰個錢入去嘅時候咧，呢嚿錢就唔會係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嚟嘅。如果譬如話，我以你個收入為例啦，如果你係7萬蚊贏嗰年嘅時候，如果你今日擺咗5000蚊入去咧，呢5000蚊咧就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啦。咁即係話你嘅收入咧又變咗7萬蚊。就變咗65000蚊啦，咁咧所以你有機會咧係會有退稅翻嚟啦。咁另外一個延稅效果係啲咩咧？就係話你擺嘅錢落去咧，每年增值咧係唔需要俾稅嘅。咁呢個 RRSP 同埋 TFSA 到底有咩分別咧？嗱，RRSP 咧頭先 Kinson 講過就可以幫我哋扣減我哋嘅入息稅啦。咁等我哋可以報少啲稅。如果譬如話有交預繳稅嘅朋友嘅時候咧，仲會有機會攞翻你哋嘅 tax refund 添。Tax-free savings account 咧就唔可以扣收入嘅。但係相反地嚟講，如果當我哋喺個 TFSA 嗰度攞翻啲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報稅啦。但係喺RRSP 度攞錢出嚟嘅話咧，就要100% 都係要報稅啦。咁喺加拿大咧，如果你年滿18歲，有翻工有做嘢嘅話咧，咁你就係合資格可以有個 RRSP 嘅戶口噶啦，亦都會有個額度提供咗俾你嘅。咁個額係點樣去計嘅咧？就係你嘅收入嘅18%，或者當年
嘅最高限額啦。咁喺2022年嘅時候咧就係29,210蚊。咁而喺2023年嘅嗱，注意啦，有個新嘅最高限額嘅就係30,780蚊嘅。如果你想知道你到底嗰年可以擺到幾多錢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將你嘅收入嘅18%同埋嗰年嘅最高嘅限額去對比一下，咁邊個低啲嘅咧，就係你嗰年可以擺到入去 RRSP 嘅限額啦。咁而注意咯，咁喺71歲嘅時候嗰年咧，就唔可以再擺錢入去呢一個嘅 RRSP 度噶啦。咁呢個之前我哋其中有一個 video 都講過，深入咁去研究呢一個嘅 RRSP 同埋我哋所講嘅 RRIF 啦。咁 RRSP 咧，佢個中文叫做註冊退休帳戶啦。咁係咪要退休先攞得出嚟咧？呢嚿錢其實唔係嘅。咁點解成日個有迷思就係話要退休先攞錢咧？其實主要就係話因為你攞錢出嚟嗰陣時候咧，呢嚿錢係會當你嗰年嘅收入。咁通常咧，一般人咧退休嘅時候冇其他收入噶啦嘛。咁如果你攞呢嚿錢出嚟嘅時候唔夠多嘅時候，咁你稅就可以俾少啲啦。咁所以好多人咧，其實大部分都話：喂，你退休嘅時候先至攞呢筆錢出嚟啦。但係其實唔一定嘅，係你隨時都係可以攞呢筆錢出嚟。只不過你攞錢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哋係會幫你 withhold 咗個稅，係交俾政府。咁點解要 withhold 咧？因為其實呢嚿錢擺入去嘅時候咧，你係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，你可以嚟扣稅啦，或者有機會退稅啦。咁等於好似你今日返工出糧咁樣，可能你每個月係5000蚊人工嘅，其實你袋唔到5000蚊噶嘛。其實你間公司係代表咗你係每年會交啲稅俾政府先。當你最尾報稅嘅時候，如果你嘅收入係高嘅，可能你要再交多啲稅俾政府。如果你收入係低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有機會退稅啦。好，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CPP 啦，咁就係 Canada Pension Plan 啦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如果你喺加拿大做嘢嘅時候有供嗰啲 CPP 嘅時候咧，到65歲咧，你已經係可以攞到佢個 standard 嘅 benefit 噶啦。咁係咪一定要65歲先至攞得咧？唔係嘅，你可以早到60歲攞，或者延遲到70歲攞都可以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到你70歲攞嘅時候咧，你會攞比正常65歲嘅 payment 會多啦。如果你係60歲提早攞嘅時候咧，你會比65正常嘅 payment 咧攞係會少嘅。咁其實我應該係60歲攞啊，65歲啊，定係70歲攞咧？所以其實你應該係約我哋一個時間去俾一個好嘅 advice。咁好啦，講一啲比較悶啲嘅就係一個數字上面嘅問題啦。咁其實點樣去供 CPP 咧？其實你嘅收入頭嗰3500蚊賺到嘅錢咧係唔需要俾 CPP 嘅，而係賺到嗰3500蚊到係64,900蚊咧。嗱，呢一個係用舊年嘅數字嚟計嘅。咁呢個數字咧，你中間賺嗰個數咧，你就要係供 CPP 啦。但係今年咧，佢已經 up from 64,900到66,600蚊，即係話如果你賺到錢嘅時候係 in between 3,500蚊到66,600蚊嘅時候咧，就要係供 CPP 啦。咁 CPP 嘅供款咧就係分開僱主同埋僱員一齊去供嘅。如果你係一個叫打工仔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僱主要喺2022年嘅時候咧，僱主要供5.7% 啦。僱員係要供5.7% 啦，所以總共係11.4% 嘅。如果你係一個自僱人士嘅時候咧，你又要自己全部供晒呢個 CPP 11.4% 啦。咁2023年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啦，就係由5.4% 增加到5.95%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個自僱人士嘅時候咧，你總共要俾嘅錢咧就係11.9% 啦。咁我頭先我講完好多數字啦，有咩11.9% 啊，又加咗加到去66,660蚊啊，聽落去好多，但其實計翻條數咧，應該大概係俾多200-300蚊左右嘅啫。咁你話俾多咗，咁我嘅錢會唔會攞多到咧？其實 CPP 每年咧佢都會根據呢個 inflation 咧，佢會增加俾大家嘅。咁所以咧，雖然我哋供多咗，但係我亦都係有機會係攞多咗錢嘅。嗱，如果未買樓嘅朋友咧，呢一 part 咧，你哋就真係要注意啦，因為咧喺2023年度嘅時候咧，會有個新嘅政策啦。咁政府咧就喺4月嘅時候就會有一個叫做 FHSA，全名咧就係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 嘅。咁佢幫大家咧去上車啦、首次置業啦。佢咧其實咧係夾雜咗呢一個嘅 RRSP，可以幫大家扣得到收入稅啦。
同埋呢一個嘅 TFSA 可以俾大家喺裏邊儲錢投資有增長嘅時候係唔需要打稅，同埋攞出嚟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唔需要報收入嘅喎。咁 FHSA 咧，其實喺2022年個 budget 裏邊咧係 propose 咗嘅。咁咧喺2022年底嘅時候咧，佢 propose 咗出嚟嘅時候，我哋都收到好多朋友啊或者客戶去查詢啦，喂，究竟我可唔可以去開呢個 account 咧？其實呢個 budget 係未 approve 嘅。咁其實要等到4月1號嘅時候咧，就預計呢一個 account 就會 approve 啦。咁到時咧就可以有多啲資料去俾大家，或者係可以幫大家去開呢個戶口嘅咯。咁其實有啲乜嘢條件先至可以係開到呢個 FHSA 呢個 account 咧？首先你係要年滿18歲啦。咁咧其實咧佢總共咧你 FHSA 個 account 嗰個上限咧係4萬蚊嘅，但係咧你唔可以一次過擺晒4萬蚊落去喎。你最多係每年只係可以擺8000蚊嘅啫，同埋你擺嗰年咧，你係唔可以有任何嘅自住物業，或者你過去嗰4年咧係都冇任何嘅自住物業，咁亦都係同好似 RSP First Time Home Buyer 係首次置業嗰個 definition 都係一模一樣啦。咁咧你亦都要注意就話，你擺咗呢個錢去戶口 max 埋咗之後咧，你有15年嘅時間係可以用嘅，亦都係最遲要喺71歲嘅時候咧就要攞晒出嚟去用噶啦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同 TFSA 好相似咧，就係話如果你今年係冇做到呢8000蚊擺入去嘅時候咧，你呢個 room 咧其實係可以 carry over 落去出年嘅喎。咁同埋咧。佢亦都有個限額啦，我哋頭先講過，如果過咗限額嘅話，同 TFSA 都係好相似嘅。咁佢哋個 penalty 咧都係1%，每個月罰你1%咁樣樣嘅。咁總之喺呢未來5至15年，大家想開始儲錢買樓嘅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嚟嘅。咁而就算過咗15年，我都用唔着呢筆錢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都唔緊要，呢筆錢都係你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佢就會將佢咧就當咗係一個 RRSP 可以轉翻去你自己嘅 RRSP 度啦。咁你頭先我哋講過呢個 FHSA 咧係一個又係 RRSP 嘅性質，又有呢個 TFSA 嘅性質，咁只不過過咗15年之後咧就冇咗嗰個 TFSA 嘅性質啦，就淨係得翻個 RRSP 攞出嚟嘅時候咧就要打稅啦。OK， 咁如果15年之內大家又真係攞到錢出嚟去買樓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可以唔需要話去再 contribute 翻落去，即係同我哋頭先有略略提過嘅一個 home buyer plan 喺 RSP 裏邊咧嗰個分別啦。即係如果譬如話我哋喺 RSP 度儲咗個 home buyer plan，我哋喺裏邊攞到35000蚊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分開15年就 contribute 翻落去個 RSP 裏邊啦。而喺個 FHSA 度嘅時候咧，你攞4萬蚊出嚟嘅時候咧，係唔需要再擺翻落去嘅喎。大家亦都聽到咧，希望就係呢一個嘅 home buyer plan 就只能夠攞到35000蚊出嚟嘅啫，最多。而呢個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 咧就可以攞到4萬蚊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最主要兩個戶口嘅分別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中間都仲有好多唔同嘅細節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等到4月嘅時候，所有條款都真係出晒啦，咁我哋先再去同大家詳細咁去探討呢一樣嘢啦。嗱，咁喺呢個2023年最新嘅稅務政策裏邊咧，有好消息啦。咁總括嚟講，大家係慳咗錢嘅可以。咁點樣慳咗錢咧？嗱，首先我哋要睇翻個稅制到底係點樣樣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加拿大其實係有省稅啦，同埋聯邦稅嘅。咁呢兩邊睇咧，其實因為佢兩邊個 tax bracket 都係唔同嘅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好亂下嘅。咁最好咧就係將兩個擺埋一齊，我哋睇一個叫 combined tax bracket。其實我自己最中意就係睇呢一個噶啦。咁清楚容易明，咁你總之每一個income 每一個收入嘅 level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清楚咁知道到底你係有幾多個 percent 嘅稅要交啦。喺2023年嘅新稅制嘅時候咧，就係如果譬如話let's say 我喺2022年嘅時候係揾緊9萬蚊嘅收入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係俾人打緊31% 稅啦。但係如果譬如話let's say 我今年叻仔咗啦，加人工 OK， 我揾10萬蚊嘅時候，咁我最高稅階咧其實冇跳到嘅，都仲係31%，即係話其實比起上年咧，我係overall係交少咗稅嘅噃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呢個 video 咧就總結咗2023年嘅稅務優惠啦，或者稅務上面嘅變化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有邊樣嘢係幫到你嘅時候咧，記得喺呢個 QR code 裏邊同我哋 book 一個單對單嘅預約諮詢時間，而我哋就可以幫你揾到一個最適合你嘅財務方案啦。Evan，臨走之前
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， 咁會大大幫助到我哋個 channel 嘅。同埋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就留個 comment 俾我哋，話俾我哋知，到底我哋第時仲可以拍咩片俾你哋睇啦。今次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